塞惠口岸咩嘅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塞惠口岸啊，咁係一個出入境嘅管制區。咁中間會有條橋嘅，咁啊連接住中國同俄羅斯。咁但係呢度個口岸應該冇開嘅，咁我哋都入唔到去。景點打卡咧就係打咗呢個字，中國塞惠口岸。門票50，觀光車15，滑草260套票，有滑索有千秋。前邊係漢字，呢邊係蒙古字，全部係你識我唔識你。係烏蘭山景區，望落去嗰個八卦圖，其實就係嗰個邊境河，形成一個沖積平原，一個濕地。呢度係會根據呢個水量同埋嗰啲植物個形狀去改變。咁啊，佢哋話夏天會較為似樣啲。呢度望落去嗰個 S 型，其實一個大位先至係 S， 係最遠嗰度繞入嚟呢個 S 型，並唔係中間呢個。佢而家大水，係咯，佢大水咧就淹咗去呢度，應該係呢度係一個蝌蚪形，跟住呢度有一個蝌蚪形先係八卦圖、太極八卦圖噶嘛。佢而家大水淹咗佢咧，所以你冇睇得咁清楚。係咯，呢個叫咩河啊？額爾古納河。这很明顯，我告訴你什麼？對，就是那個夏天嗎？夏天的時候特別明顯。水那麼多。長綠草啊，那邊有點沒有草，那邊發黑，這邊長的綠草哎。這邊主要種的啥？是種的那個草，那邊是那個油菜花，綠色和黃色的。哦。中間一格。哪裡有菜花？中間的。哎，它有種的油菜花那邊。哦。完那邊有草，兩邊一格，特別像那個。一邊綠色草，一邊油菜花。咁跟住呢咧，山上邊呢個山脊上邊咧，有啲玻璃屋，就夜晚睇星空嘅，要1000幾蚊一晚嘅。下邊咧有啲石頭砌咗，嗰啲唔係字嚟嘅，一個太陽一個月亮。餐廳已搬至篝火場地東側。我哋今日就住呢度啦，神飛莊園。咁呢度係蒙古包同埋呢啲平房。咁我哋係住大樓，大樓就喺呢邊。好，影下呢個黑山頭呢個鎮最旺嗰條街，街名都冇，因為呢度係國道嚟嘅，331國道。咁已經係最旺嗰條街嚟㗎啦。咁我哋住嗰個莊園行出嚟，咁1公里多啲啦，就會去到最旺嗰啲商業區。呢個啱啊！呢個有杯咖啡一間，影相咁快，未食喎。一家麵館，炸醬麵、手把羊肉餃子同埋羊肉嘅拉麵，應該係拉麵嚟嘅。邊個工作人員嚟？呢個大草原上邊，人有人行，馬有馬行。哦，夕陽曬過嚟，全部金黃色嘅大草原。阿咩有冇上馬？哦，上咗啦！誒冇上馬，咁我去邊啊？去？點解全部都靚女嚟嘅？嗯。成個黑山頭鎮嘅全景。
嘅落日餘暉，隨着掛喺半空嘅上弦月，終於識分上弦月、下弦月。蒙古包，我哋住大樓，呢度係蒙古包，都有色心呢個，即係可能金像嗰啲咧，啲設備好啲，1、2、3、4、5、6間。個門幾得意啊！咁樣。係咯。好有儀式感啊！點解個門 A1 號？羊邊啦，隻羊已經擺定喺度啦。好了，我们靠这一排的戏中间，有想拍照留念的朋友抓紧时间，来过道中间的朋友稍微借过来。王爺王妃。哇，2隻啊！紅花舉過頭頂，紅花代表着紅紅火火，鴻運當頭。来，听我口令，3、2、1，冲！好多其實係佢哋東北人嘅小雞燉蘑菇，有豆角，小雞燉鍋包肉，有唔知咩不知名嘅湖魚。再過嚟係鍋包肉，係啊，冇落魚咯。通常即係你而家買嗰啲魚柳啫嘛，白色嗰個魚柳嗰個肉。轉下哦，轉下，饅頭白飯，呢個花卷。陸地裏邊一個好大嘅湖啊，呢個叫做呼倫湖，又係一個海子。咁湖裏邊游緊水嗰啲呢，就係我哋認知嘅海鷗，但係佢哋呢度呢，就叫做湖鷗，因為呢度唔係海，呢度係一個湖，所以係湖上面嘅鷗嗱，比較細隻啲啊，同喺海邊相比嗰啲。火車造型擺咗喺度，俾你影相。好嚟，大家跟上前面啦，唔該係。我哋嚟到呢個滿洲里口岸，入去自貿區，裏邊就唔俾影相。
重達1800公斤，1600年完成。17世紀中期一場大火就爛咗，咁變咗碎成瓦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呢個還原咗1:1，即係真身已經冇咗啦。呢個係只不過係假嘅啫。佢叫做名品交易中心啊，裏邊就唔俾拍攝，就喺度 duty free 嗰啲咁嘅鋪頭。咁但係賣嗰啲嘢咧都係高檔嘅物品嚟嘅。間嘢幾靚嘅。個建築物就本身就好靚，呢間個顏色仲靚過嗰邊嗰間。我哋呢個叫 C 棟，但係嗰邊仲有個互貿商品交易大廳，嗰度就係 A 棟啊。最舊嘅 A 棟啊，呢個 B 棟 C 咁樣係嘛？真係好靚啊！夠晒藍啊，有少少雲。我哋咪去呢個塔度參觀咧。6點在車上集合。北疆明珠。這裡面跟大佛一起走啊，不要亂走。我前面望到嘅就係國門啊，呢個係第5代嘅國門。而俄羅斯嗰邊咧，反而係冇呢一個咁嘅建築物嘅。41號界碑，1993年。我呢度就係界碑後邊就係超越國境嘅地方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國門口。呢度咧就係個火車通關嗰度。咁隔離咧就擺低咗一架火車頭，有2部飛機。影影個環境先，啱啱搞清楚。原來我哋正前方咧，鐵路去嘅地方咧，嗰邊係俄羅斯。喺鐵路嘅，我哋望過去鐵路嘅左手邊咧，有啲大片草地咧，嗰度係蒙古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個望去唔知望唔望到咧，有2重鐵絲網，一邊咧就係蒙古嘅地方，另外一邊咧深色嗰個地下個泥地咧，都係中國地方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就係三國嘅交界，日日都睇日落啊！哦，呢個就係以前嘅國門嘅樣啦。我哋而家位處於呢個第5代國門，咁但係呢個係前面呢個第4代咧，即係係啦，呢個第3啦。就係呢個有啲造型嘅，就第2代國門。有個太陽添。係啦，呢個夕陽。好，我哋睇埋第1代國門係咩樣？冇乜，唔係一個門啊。但係呢個最型仔喎。呢個最型仔喎，00054至520。都仲有呢個㗎。係嘛？6咩啊？呢個先係第1代啊？會唔會係咁樣啊？唔知佢寫咩喎，我睇唔到。想攞個全景都攞唔晒，幾雄偉。唔用夜景摩太影出嚟咩效果？呢個夜景，如果冇夜景。旅程最後一晚啦，我哋而家喺滿洲里出嚟行下夜街，聲稱話最旺嘅一條街咯喎，我哋睇下先，招牌就好多啦。喂，夠鐘收工，成條街一齊熄燈喎，全部一齊熄燈啊！收工，關門。9點鐘關門啦，即係9點睡覺啊，即係9點3到啦，除咗食。
咦？以為去咗廣東添，地攤套圈套公仔喎、風乾啊！假嘅，真㗎，真肉嚟㗎，風乾緊㗎。咦？咁認真？佢係咩肉啊？牛肉嚟嘅應該係。牛肉。水果都係番茄嗰啲嘢多，有西梅啦，有姑娘果啦，咁擺喺度色彩幾繽紛。食嘢嗰個點評點評睇下呢間嘢有冇得淨係飲一個羅宋湯？咦？下電視。黑秋沙西餐廳，呢間係俄式餐廳。夠啊夠啊，我哋夠啊真係，我真係食個味道啊！有呢個係豆腐，呢個係咩㗎？麵筋。我我知我係乜？呢個係呢個係你要食嗰個。呢個係煙肉金佢嘅煙菇啊！肉金菇，係啦。嚟，跟住邊個係一人一串嘅咧？呢個哎呀，呢個係一串啦。唔係，佢有兩個唔一樣嘅。呢四個一樣啦。啊，呢度應該講兩款嘅，呢一款同呢一款呢度先係兩款。呢個四個，一人一個嘅。呢個我哋呢兩個分開係啊係啦，係啊。呢個係同呢個，呢個同呢個，呢個同呢個。四樣。係啦，咁我哋兩個人一串。好。試下呢個先啦。哎呀，你影咗。佢想要試個包，佢係啊，一直都想試個包。個包啫。唔該。嚟啦。切開4份啊！就咁搣啦。切開4份。呢度係套娃酒店 A 座，呢座係新嘅，哇，高聳入雲。隔離係 B 棟，係舊嘅，相差半個，好似一個套一個咁樣套咗出嚟。呢間大堂都有一個套娃嘅形象嘅公仔。連送餐嗰個機械人都係套娃嚟嘅。係嘛？呢個旅拍場景都好靚啊！呢度係套娃酒店 B 座。舊型，以前嚟講都好靚嘅啦。16樓去到哇酒店 A 座嘅背面啊，有唔同角度見到。我哋已經穿過嘅其實係咩啊？咩城堡酒店係另外一間酒店嚟嘅，但佢係更加舊添，感覺上呢個係套娃城堡酒店。話呢邊呢啲建築風格咧，基本上咧係有少少東正教嘅陰影喺度。呢個係套娃景區啊，咁啊遊樂場形式咁樣，咁啊導遊就話基本上呢度係俾小朋友玩嘅遊樂場景區，咁我哋都可以走入去。小娃見大娃，
夏季限定嘅俄羅斯大馬戲。咁我哋而家係秋季入冬季，好多地方都閂，好多景區嘅地方啲鋪頭啊、啲飯店啊、啲民宿啊，其實都閂門。我哋而家嚟到而家嘅跨國濕地公園，咁呢度咧20%係中國範圍，有80%其實喺俄羅斯嘅範圍裏邊。呢度咧係啲蘆葦草生長嘅地方，呢度冇乜嘢，冇乜高點可以睇到嘢。快艇遊湖100蚊一位，呢度有嚿標誌嘅石，額爾古納河嘅源頭。根本我哋喺呢個呼倫貝爾嘅範圍咧，其實都係額爾古納河嘅流域，一路沿住中俄邊境、南京室衛啊嗰啲，我哋去好多嘅景點，嗰啲濕地啊都係佢。大背光。有水好難。去到旅程最後一日，我哋要離開呼倫貝爾啦。咁啊，搭17點55分班機。機場雖然好細，咁有日落睇啊！我哋呢個旅程睇得最多嘅係日落。咁啊，有幾架直升機喺度送我哋走啦。下次再去啦。